各位家長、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啦！因為已經坐滿咗啦，所以我哋提早少少開始，咁大家可以早啲完，早啲去參觀其他 booth 啊。咁好多謝大家今日抽時間嚟 PolyU 嘅 Info Day 啦。我係 Doctor Chan，你哋可以叫阿 Kit。我係工程學院航空及民航工程學系嘅 Research Assistant Professor 啦。今日好開心可以為大家去講解下我哋嘅課程，等大家有多啲嘅了解。咁我哋呢度嘅課程呢，就係航空工程學榮譽工學士組合課程嚟嘅。咁我喺呢個 talk 入邊就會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課程嘅一啲入學嘅要求啦，我哋課程嘅設計啦，我哋畢業嘅出路啦，同埋一啲獎學金嘅資料，少少資訊都會講翻俾大家聽嘅。咁誒，咁我見到咧，在座都有唔少女同學喺呢度啊！大家有冇諗過咧？其實咧，女仔喺航空工程入邊其實都可以發光發亮嘅咧。咁呢度有個3分鐘嘅短片啦，係講我哋航空工程學入邊嘅女同學點樣可以追呢個衝上雲霄嘅夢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片先。大家好，我係林可喬 Cathy。大家好，我係謝曉穎 Doma。我哋而家讀緊香港理工大學嘅航空工程學榮譽工學士課程。成為飛機師係我嘅夢想，因為我覺得一個人可以喺天空操控咁龐大嘅機器係非常之耀眼同埋不可思議嘅事。我媽咪好高興我細個嘅時候已經確立好自己嘅目標，鼓勵我唔好為自己設限，要勇於追夢，活得耀眼。自細父母就帶我周圍旅行，遊歷世界各地唔同嘅機場，令我對航空充滿住憧憬，因而愛上咗飛行翱翔天際嘅感覺。佢哋了解咗理大呢個課程之後，亦都非常支持我報讀，將來加入航空業，帶住好奇心探索世界，實現自我成長。理大航空工程學喺香港排行第一，全球排行第24位。課程兼備專業知識同埋實習，涵蓋工程、管理同埋機師地面理論等領域。校內亦都設有模擬駕駛艙系統、航空電子及神經人體工學等設備，進行機師地面理論教學，為學生提供豐富嘅資源同埋科研支援。理大同業界緊密合作，實用嘅課程緊貼住業界嘅需要，而且亦能夠銜接專業資格，俾學生累積實際嘅工作經驗，以更快取得專業牌照。我喺業界實習嘅時候，曾經運用過工程課堂學到嘅知識，以及利用專用機器去維修飛機嘅部件，過程都非常之好玩同埋有趣。我入學之後了解到，原來航空業有過百種職位，好多師兄師姐亦喺航空業嘅唔同範疇工作，而理大提供唔同類型嘅科目，幫我了解呢個行業，擴闊視野。我對航空交通管制員特別感興趣，因為呢個係非常具挑戰性而且重要嘅崗位。喺理大嘅國際化校園生活，我可以同唔同文化背景嘅人相處，提升我哋嘅溝通能力，配合實習課程同埋交流生計劃，鞏固未來嘅職業根基，裝備自己進入國際職場。喺理大嘅支援底下，我哋一齊去到加拿大進行飛行訓練，親身接觸到小型飛機、滑翔機等唔同嘅機種。我第一次自己駕駛小型飛機，喺天空翱翔嗰種自由自在嘅感覺，真係令到人好着迷。今次嘅經驗令到我更加熱愛飛行，決心向夢想進發，成為一個飛機師。我最難忘嘅其中一件事係喺天文台實習嘅時候，需要自己負責一個難度好高嘅衛星系統研究項目。慶幸我可以運用到課堂學到嘅知識，同埋得到學校教授嘅指導，順利完成任務，亦都加深咗我對氣象學嘅興趣。而另外一件事係喺服務學習課程之中，我負責教導中學生嘅航空知識。將自己所學嘅傳授俾下一代，實在係非常之有意義。理大就好似一個模擬社會遊戲，喺呢度我哋又可以學習到新嘅知識，亦都可以去到唔同類型嘅公司實習，同唔同嘅人相處，盡情發掘理大俾我哋嘅機會，體驗個中嘅甜酸苦辣，令到我更加堅定咁樣向人生目標進發，做自己熱愛嘅事，為自己嘅夢想奮鬥。理大就好似一部扭蛋機，俾我不斷探索同享受當中嘅過程，累積寶貴嘅人生經驗。今次係充實嘅課堂，下次係課外活動，再下次係去到外國做交換生，每一刻都充滿住驚喜同成長。理大俾我難忘同多姿多彩嘅大學生活，能夠成為理大嘅學生，我真係覺得好幸福。
亦都更加肯定當初選擇理大係最正確嘅決定。好啦，咁呢段片就話咗俾大家聽，其實喺我哋嘅課程入邊，除咗上堂之外，其實我哋嘅同學仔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出去體驗到唔同嘅飛行項目嘅，或者係其他training 嘅。咁咁呢個係我哋今日個 talk 會 cover 嘅內容啦。咁就會首先講下我哋以往嘅畢業生究竟出到嚟咧，有啲咩工係可以揾到嘅咧？咁其次就係我哋入學嘅要求啊、課程嘅設計啊，同埋一啲其他學習嘅體驗嘅。咁最後都會俾翻少少scholarship 獎學金嘅資訊俾大家嘅。咁開始之前就俾翻少少 background 做 reference 啦。究竟而家香港航空業嘅發展機遇係點樣嘅咧？咁大家都可能知道啦，三跑系統已經投入咗服務㗎啦。咁所以咧飛機啊嘅容量咧都大大提升咗嘅。咁另外香港都不斷發展緊呢個 Sky City 嘅計劃，就係航空城啦。咁就希望香港國際機場唔單止係一個交通嘅樞紐，咁就喺香港機場附近咧就建設咗好多配套嘅設施，咁希望喺嗰個 area 咧打造出一個多元化嘅區域，吸引更加多嘅遊客嚟香港旅遊啦。咁另外仲有其他嘅發展咧，就係例如中國自主研發咗C199客機，咁然之後最近一兩年發展嘅低空經濟啦，咁大大推動咗呢個無人機嘅應用嘅，咁可能係做一啲運輸啊，或者係做一啲空中的士嘅服務啦。咁除咗低空經濟之外咧，太空經濟都鼓勵咗好多更加多嘅太空探索咯。咁呢啲嘅發展其實都提供咗好多唔同嘅機遇俾而家或者未來嘅航空界工程師嘅。咁而我哋課程都同呢啲發展息息相關嘅。咁你都可以見到，其實呢啲相入邊咧，都係我哋嘅老師嚟嘅。咁所以我哋嘅同學仔畢咗業之後咧，都係有機會可以參與到呢啲咁大型嘅項目啦。咁就成為我哋航空界下一代嘅專才啦。咁相信同學仔嚟得聽呢個 talk，都係對我哋嘅 program 有興趣嘅。大家知唔知道頭先段片都有講嘅？究竟讀完我哋嘅 program 有咩工可以做㗎？冇錯，機師。仲有咧，有冇其他？頭先有個女仔提到佢想做一樣嘢嘅喎。ATC 冇錯，ATC 係 Air Traffic Controller，就係交通管制嘅人員啦。仲有冇其他啊？冇啊，就係想做機師係咪啊？咁機師係其中一種啦。咁民航處都有嘅，民航處呢個航空通訊主任啦，跟住都有一個飛行服務隊嘅 cadet pilot，即係見習嘅機師。咁仲有CX 嘅工程師啦，一啲flight simulator 一啲 flight simulator 嘅工程師都有嘅。咁仲有呢個機管局嘅營運主任啦，仲有 HACO 係做飛機維修嘅。咁飛機維修嘅工程師，我哋同學仔都有出去做到嘅。咁好多同學仔都考到國泰嘅見習機師嘅，其實 cadet pilot。咁同學仔就要去ground school 讀完個地面理論課程，然之後再去外國做一個飛行嘅training 啦，再翻嚟國泰去做一啲內部嘅 training 同埋考核咧。其實就已經可以晉升到去second officer 㗎啦。咁都有同學仔係做一啲同航空業唔相關嘅工作嘅。咁例如去咗 MTR 度做見習生 trainee，或者去咗金管局度做data scientist。所以其實你見到我哋嘅畢業生出路都非常之廣泛嘅。咁呢度就俾翻少少 reference 大家，究竟出到嚟大概fresh grad 嘅起薪係幾多啦？咁如果係一個見習生係 ATC 嘅見習生，其實已經去到26,000㗎啦。咁其他 graduate 嘅engineer 都24,000啦，呢個都21,000。咁呢個 trainee 咧，佢寫就係寫18,000。咁好多同學仔同我哋反映翻都係呢個係底薪嚟嘅。咁好多時候佢哋 OT 都有錢補嘅，所以其實佢哋起薪都差唔多21,000、22,000左右㗎啦。咁仲有呢個都係flight sim 嘅 technical support 啦，都24,000嘅。咁機師，大家有興趣嘅機師完咗考核之後，second officer 就已經去到48,000㗎啦。
呢個係底薪，仲未計 allowance。咁係咪好吸引先？咁除咗起薪唔錯之外，其實前景都好好嘅，即係例如你做到好 senior，去做一個 senior 嘅 engineer 或者 senior 嘅 pilot 咧，其實月薪都去到非常之高嘅10幾萬㗎啦，係咪真係好吸引？吸引到我都想轉行啊！咁俾完 reference，大家就正式介紹下我哋嘅 program 啦。咁我哋嘅 program 係 Bachelor of Engineering HKON Scheme in Aviation Engineering 啦。咁大家嚟聽之前有冇諗過，究竟讀我哋呢個 course 會學到啲咩㗎？學到啲咩啊？冇，冇錯啊，會學到飛機結構啦。好多數嘅人一聽到 aviation engineering 就會覺得我哋係學飛機結構嘅，點樣去設計飛機啦，點樣整飛機啦，點樣設計除咗飛機可能設計火箭啦，點樣整火箭等等。咁呢啲其實我哋都會有學到嘅。咁嗱，我哋呢個其實入嚟係 Scheme 係一個組合課程嚟嘅，咁我哋就提供咗2個 program 俾我哋嘅同學仔嘅。咁頭先同學仔講到會學飛機結構啊，點樣去整飛機啊，或者學一啲空氣動力學 aerodynamics 啊，或者係一啲 flight mechanics 啊，一啲呢啲咁嘅原理咧，都會包含咗喺第一個呢個degree 入邊嘅。咁呢個就叫做 Bachelor of Engineering HKON in Aeronautical Engineering 啦，中文係航空工程學榮譽工學士學位。咁呢個 program 咧，呢個課程咧就偏向 mechanical engineering 機械工程多少少嘅，就有讀嗰啲啱啱我講嗰啲subject 啦。咁我哋其實仲有另一個選擇俾我哋嘅同學仔嘅，就係 Air Transport Engineering 啦，咁叫民航工程學榮譽工學士學位。咁呢一個 program 咧就係着重喺一啲航空會用到嘅管理啊、營運啊、航空安全等等。咁如果你話第日我係對呢個管理啊、系統嘅運作啊，或者係我想做航空公司嘅管理層，咁呢個 Air Transport Engineering 就會適合多少少。咁 in general 嚟講咧，兩個都係一個4年制嘅 program 嚟嘅。咁我哋嘅課程設計咧就係要強調一個整體專業學術教育同埋培訓啦。咁係咩意思咧？咁除咗課堂上嘅知識之外咧，其實我哋都鼓勵同學仔將學到嘅嘢實踐出嚟嘅。咁所以你見到我哋除咗有120個 academic credit，即係上堂去攞翻嚟嘅 credit 之外咧，我哋仲有10個 training credit 嘅。咁就係 IC training。IC training 咧其實係同學仔要喺一個 industrial centre 一個工業中心去落手落腳整啲 component 啊，學一啲 hands-on 嘅 skill 去拎呢10個 credit。咁除咗呢啲 credit 之外，同學仔仲可以去實驗室啦，或者係參加唔同嘅比賽，做唔同嘅專題，同埋去做實習，去將呢啲知識運用翻出嚟。咁呢度有個2年嘅 program，咁叫 Senior Year Intake，咁係咩嚟嘅咧？咁呢個4年嘅咧，4年就係由 Year 1開始讀4年。咁呢個2年嘅咧，其實係由 Year 3開始讀嘅。咁佢就係一個類似係插班生咁嘅計劃。咁如果 Touchwood 同學仔喺 DSE 或者係一啲公開考試一時失手，成績唔太好，唔夠分入嚟我哋嘅 program 嘅話咧，其實都唔使咁快灰心住嘅。咁同學仔可以考慮去讀一個 high dip 或者 ASO 嘅 degree，係 engineering related 嘅。咁如果成績係好嘅話咧，其實係有機會可以申請翻入嚟去讀我哋嘅 program 嘅，而且係由3年級Year 3開始嘅，咁就讀2年啦。咁其實如果好順利嘅話咧，你計翻時間係同一開始直接入大學嘅同學仔係同一時間畢業嘅，所以都冇話輸蝕咗啲咩嘅。咁呢一個係我哋 admission 大學最低嘅要求啦。中英文3 level 3，數學 level 2，然之後2個選修科 level 3啦。咁跟住就係呢個公民與社會發展科就要係達標嘅。咁呢個就係大學嘅最低要求嚟嘅。咁頭先講個 senior year intake 咧，就係要讀一個 ASO 嘅 degree 或者 high dip degree 啦，就要 engineering 嘅 discipline 嘅。咁跟住咧，我哋如果係DSE 嘅話咧，我哋係計 best 5嘅。咁
呢個 list 上面嘅科目咧，都係我哋最重 weighting 嘅科㗎啦，就包括英文、數學 M1、M2、Physics、Chem，跟住 Combined Science 就係要 Physics 加 Chem，跟住就係Information and Communication Technology。咁呢啲全部都係10分嘅，乘10嘅。咁如果家長或者同學仔有啲更加詳盡嘅資料想知道嘅話咧，都好歡迎去翻我哋 PolyU 嘅 website。咁上面有個 JUPAS 嘅 admission selection 嘅，咁佢就有好多 example 話俾同學仔聽係點樣去計分嘅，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 都可以嘅。咁呢個係我哋以往 DSE 嘅分數啦。咁最新嘅分數已經average best 5係去到23.4㗎啦。咁你見到其實喺疫情之後，我哋呢幾年嘅 DSE 分數都一直上升緊嘅。咁就反映到其實大家對航空業嘅前景又有翻信心啦，所以又越嚟越多人報名報我哋嘅 program，所以競爭都大咗嘅。咁我哋嘅 program 都好吸引嘅。咁除咗呢個起薪唔錯啦，前途又發展幾好啦。咁其實我哋嘅 program 最重要嘅就係多元化同埋貼近市場嘅需要。所以如果咧同學仔真係對航空工程啦、管理啦或者做機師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好好咁把握機會了解多啲，咁就為咗未來嘅升學或者未來嘅職業去做多啲準備啦。咁除咗 DSE 之外咧，我哋都好歡迎呢個international student non-JUPAS 咁樣去申請入我哋嘅 program 嘅。咁我就拎咗兩個考試，一個係 A level，一個係 IB。咁如果咧，因為咧 non-JUPAS 咧基本上都係要面試入嚟 admission 嘅，所以咧如果你要得到呢個面試嘅機會咧，基本上咧你 predict 嘅 A level 嘅 subject 咧至少有3個 B，或者係IB score 至少有分，我哋就會安排一個面試俾你，然之後就睇下你面試嘅表現去做決定啦。咁呢度就係多啲嘅 information 啦。我哋以往 A level 同埋 IB 收生嘅分數，咁見到 average 其實 A level at least 都要3個 A，而IB at least 都要33分嘅。咁如果要更加 update 嘅資料咧，建議同學仔掃翻我哋嘅 QR code 或者去翻呢個 website 度睇下，或者如果有咩好特別嘅問題嘅話，都可以 send 翻去我哋 general office 度，我哋會有專人解答你嘅問題嘅。咁呢個係我哋 program 嘅structures 啦。咁入嚟嘅時候咧就係 Scheme in Aviation Engineering。咁第一年咧呢度咧大家見到係 common year 嚟嘅。咁大家就會讀啲比較 general 啲嘅科啦，例如係 language 啊或者一啲大學 general 嘅科目啦。咁然之後第一年結束之前咧，同學仔就要揀究竟你想讀邊個 program 啦。咁咧一係咧你就揀 aeronautical engineering，即係航空工程。咁就係偏向 mechanical engineering 多啲嘅，即係例如學飛機結構啊、飛機設計啊、空氣動力學啊，或者係一啲推動引擎系統等等啦。咁而另一邊咧 air transport engineering 咧就係偏向management 同埋 operation 多啲嘅，例如係嗰啲機管局啊或者係 ATC 啊，就會係 air transport engineering 多啲啦。咁以往嘅經驗嚟講咧，其實兩邊都好受同學仔歡迎。如果你講比例嘅話咧，基本上都係一半一半。咁我哋都冇話有冇咩人數限制啊，或者係成績限制嘅，完全係同學仔自己嘅興趣、自己嘅意願去揀讀邊邊嘅。咁就提一提翻，咁就話如果我已經揀咗係讀 AE 嘅，我讀咗1年啦，我下一年可唔可以讀翻 AT 啊？我哋就冇呢啲例子嘅。咁所以咧揀之前咧，希望同學仔就諗清楚，根據自己嘅能力啦、自己嘅興趣啦，同埋未來想做嘅咩職業去揀。咁如果同學仔話我諗唔到啊，我唔知點揀好啊，咁其實同學仔都可以去揾我哋嘅老師，我哋嘅老師就會按照呢啲咁嘅因素同你分析，俾啲意見同學仔。咁最後落決定嘅依然都係同學仔自己落決定嘅，老師唔會幫你落決定嘅，好冇？咁跟住咧，頭先有一個係插班嘅 Senior Year Intake 啦，咁就係 non-JUPAS 入嚟嘅，所以都要 interview 嘅。咁你讀完個 ASO 或者 High Dip Degree 成績夠好咧，就可以 apply 啦。咁我哋就會 interview 你。咁你到時就要同我哋講，你就要同我哋講，你想讀AE 多啲定係 ATE 多啲啦，好冇？咁就係如果係 Senior Intake 就係一入嚟就係讀Year 3，然之後就係 Year 4咁樣啦。好。
咁大概講一下究竟 AE 有啲咩 area 會 cover 到啦。咁第一個就係頭先有講 flight mechanics 啦，就係學下飛機喺運作嘅過程中有啲咩原理或者有啲咩物理會運用到嘅咧。咁跟住就係 aerodynamics 空氣動力學，咁就係要學習一下我點樣可以令到一部飛機飛得更快，但係又更穩定咧。咁跟住就係 aircraft structures and design， 就係一啲飛機結構同埋設計啦。我點樣可以用唔同嘅材料、用唔同嘅結構，令到部飛機更加輕，但係又更加安全呢？咁跟住就係一啲推動propulsion system，即係一啲引擎嘅 system 啦，點樣可以優化佢哋嘅 efficiency 啊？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嘅效能更加高咧？跟住呢度仲有個衛星通訊同埋定位系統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太空嘅科技同埋一個航空工程嘅結合嘅一個應用嚟嘅。咁 ATE Air Transport 方面咧就avionics 啦，一啲喺飛機中用到嘅通訊儀器、電子設備啦，跟住有 human factor 就學下究竟人為因素對於飛行嘅安全或者一啲飛行嘅效率嘅影響。咁仲有 air traffic control 啦，會學下點樣去調整呢個飛機升降啊，或者係一啲航道去改善一下成個交通空中交通嘅情況嘅。咁呢個就係 airworthiness，就係一個適航性。咁適航性即係話我要確保每一次部飛機喺飛之前，我都要 make sure 佢係符合到呢個國際安全嘅標準嘅。呢個就叫適航性啦。咁呢幾個人咧就係我哋 program 嘅核心人物啦。咁 scheme leader 就係Professor 陳思。咁咧我哋咧咪分咗兩個 program 嘅，每一個 program 都有自己嘅 program leader 嘅。咁AE 嘅 program leader 係 Professor 關宇，副 leader 係 Professor 鐘思妍喺後邊。所以咧，如果大家咧等陣對 AE 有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問翻佢嘅。咁 Air Transport Engineering 咧嘅 program leader 就係 Professor 許家燕，佢都係後邊嘅。咁所以大家一陣間有啲 ATE 嘅問題咧，都可以留低問翻佢嘅。咁副 leader 就係 Professor 李凡。咁跟住就同同學仔講下究竟喺度除咗上堂之外，仲有啲咩活動可以參加啦？咁第一個就係參加唔同嘅比賽。咁呢個咧係一個美國飛機會舉辦嘅 DBF 比賽。DBF 係 Design Build and Flight。咁同學仔咧其實就係由零開始去設計一部飛機，然之後咧再自己用唔同嘅材料去整部飛機出嚟，再去試飛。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過程，去同學仔唔單止係應用到呢啲飛機嘅 structures，你其實你嗰啲 management、project management 嘅經驗都會學到嘅。哇！咁同學仔咧，其實整完部飛機之後咧，都會去試飛嘅。咁佢錄段片咧，就 send 去美國嗰邊睇下，美國嗰邊會唔會叫佢哋去篩選佢哋出去美國嗰度做比賽啦。咁過往幾年都有去美國比賽嘅我哋嘅同學仔。咁上年嘅成績都非常之優秀嘅。喺112隊全球隊伍入邊咧，我哋 PolyU 係排第19嘅。呢個成績其實已經係亞洲第一㗎啦。咁除咗頭先個飛機之外，仲有啲無人機嘅比賽咧，同學仔都有參加嘅，係都有攞獎嘅。咁除咗比賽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專題報告，同學仔可以參與嘅。咁咧，其中一個嘅叫 Capstone Project 啦。其實每個同學仔咧，去到最後一年咧，都要做一個 Final Year Project 嘅。咁咧，同學仔就可以根據自己嘅興趣咧，去同老師去 approach 唔同嘅老師去做呢個 Final Year Project 啦。咁其中一個就係做呢個 UAV 嘅。咁你知道而家低空經濟越嚟越多無人機要用，咁究竟點可以咁安全？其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rn 嚟嘅。咁點樣可以令到無人機減少碰撞咧？咁我哋同學仔就設計咗呢啲 program 啊。咁當無人機咧去 sense 到有啲 sense 到有啲障礙物，包括係佢揮動嘅棒啦，或者係另一部無人機咧，咁佢哋都會去自動
避開呢啲咁嘅障礙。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 undergrad 嘅同學仔去整出嚟嘅。咁除咗唔同嘅 project 之外，同學仔都有機會去做交流生嘅。咁以往同學仔去嘅大學都非常之好嘅，有呢個 Cambridge 啦，有呢個蘇黎世嘅Sewage University of Applied Science， 有呢個 University of Technology Sydney 啦，咁全部都係好好嘅學校。咁同學仔去做交流生，除咗去學到唔同地方嘅航空知識之外咧，仲可以體驗下當地嘅文化啦，有機會去參觀。當地嘅一啲航空嘅公司，咁就睇到唔同嘅工作環境咯，都係一個好好裝備自己嘅機會嚟嘅。咁我哋都有開一啲 non-local study tour，咁係交流團嚟嘅。咁以往2年就去咗新加坡同埋上海。咁咧就去睇下其他地方嘅一啲航空業嘅發展啊，佢哋應用嘅科技啊，佢哋管理嘅文化等等，睇下可唔可以學到啲好嘅嘢，可以 apply 翻喺我哋本地嘅航空業入邊啦。咁同學仔都會同一啲當地嘅工程師啊、當地嘅管理人員去做一啲交流嘅，咁就可以除咗了解本地嘅一啲航空業之外，對於國際航空業都有深入啲嘅了解嘅。咁呢個就係本地嘅。咁其實我哋定期都會安排一啲industrial visit，同埋一啲 career talk 俾我哋嘅同學仔嘅，即係我哋會帶同學仔去一啲航空相關嘅公司或者機構，例如係HAECO 啦、民航處啦或者國泰，咁就去參觀嘅。咁而且我哋都會邀請翻一啲同業界嘅專業人士過嚟俾 talk 我哋嘅同學仔啦，咁就同佢哋講翻最新嘅行業發展嘅動向啊，或者係職業發展嘅等等嘅相關嘅資訊啦。咁我哋department 同好多 aviation 嘅 industry 公司都有好好嘅聯繫，所以咧佢哋咧都會定期提供一啲 internship 嘅position 俾我哋嘅同學仔去做intern 嘅。咁呢啲參觀同埋 intern 嘅經驗咧，其實除咗可以提升同學仔對呢個航空業嘅了解，或者提升自己嘅專業技能之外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去擴展自己喺航空業界嘅人脈，咁為到時你畢業嘅時候揾工打好基礎。咁唔知同學仔有冇諗過，其實你哋讀 undergrad 嘅時候就已經可以做一個 researcher 去出 paper 嘅咧？咁其實咧，而家大學咧提供咗好多資源俾我哋嘅同學仔去體驗唔同嘅嘢，開發自己嘅潛能嘅。咁其中一個就係呢個 Undergrad Research and Innovation Scheme 啦 ，URIS 啦。咁就係提供一啲 funding 俾同學仔去做 research 嘅。咁如果做得好嘅話咧，其實真係有機會去出 paper 啦，同埋係有 funding 啊嘛。咁 funding 就可以 support 同學仔去一啲 international 嘅 conference，同一啲世界頂尖嘅學者去做一啲交流嘅。咁其實如果同學仔係有諗過我想讀 PhD 喎，或者我唔知自己適唔適合讀 PhD 喎，都可以好好咁把握呢啲機會去了解一下自己嘅興趣，或者了解一下自己嘅能力，適唔適合去做呢件事啦。咁我哋有好多先進嘅 lab 啦，咁其實同學仔去做自己嘅專題報告或者係做 research 都會有機會用到呢啲 facility 嘅。跟住就係 scholarship，香港政府有一個 aviation scholarship 嘅 scheme 嘅，咁同學仔都可以申請嘅。咁申請成功嘅話咧，其實每個人都有最多10萬蚊嘅資助嘅。咁除咗政府嘅 scholarship 之外咧，其實 PolyU 都提供咗好多唔同嘅 scholarship 俾大家嘅。咁希望可以減輕大家嘅經濟上嘅負擔，可以專心學習。咁詳細嘅資料咧，可以參考翻我哋 PolyU 嘅網站啦。咁我哋今日嘅 program talk 就差唔多㗎啦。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歡迎留低問我哋，或者咧之後有問題咧都可以 send 翻 email 問我哋嘅。
如果要更多嘅資訊咧，都歡迎大家同學仔去我哋嘅 booth，我哋嘅 booth 喺 F 嗰度。咁就可以嗰度都有老師解答大家嘅問題嘅，所以如果冇問題咧，今日個 talk 就到呢度。如果有問題咧，就可以留低問我哋問題嘅，我哋嘅老師都會 stay 喺呢度嘅。